大家好，我係雍後全，21歲，我係香港高山滑雪運動員。Ciao, mi chiamo Adrian, sono atleta di sciare。我平時都係着呢個呢條鏈，呢個係我阿爸上幾年送俾我，咁我日日都着。佢話係呢個 lucky charm 嚟嘅，所以我日日都着，每個比賽都係着翻。我好中意叉燒包同埋菠蘿叉燒包，即係乜都叉燒入邊有，我好中意食。我好中意 How to Train Your Dragon， 我唔知個中文名叫咩，但係呢個係 animated film 嚟嘅。開心咯，最 obvious， 同埋少少驚凍。咁呢個公仔咧係北京2022嗰陣時喺個奧運村嗰度買。我唔係呢個唔係買，呢個係送俾個運動員，都係 mark 翻我自己個 achievement 喺北京，即係可以去到同埋 qualify 到北京2022嗰個冬季奧運會。今次都會帶。可能可以 collect 翻意大利嗰個，如果佢哋有。